你嘅靈魂究竟係一個奴隸啊，定係自由人啊？故事嘅主角大白鯊因為爭人錢，俾人哋喺巴比倫賣咗去敘利亞嗰度做奴隸。女主人見佢識得管駱駝，所以開始起用佢。見佢都醒醒目目，好想幫佢。有一日就問大白鯊：你嘅靈魂到底係奴隸啊，定係自由人啊？你肯唔肯同你嘅敵人正面交鋒啊？債務係你嘅敵人，你嘅朋友、你嘅家人，甚至乎你嘅債主借錢俾你，幫你，你辜負咗佢哋，因為你冇準時還錢。你肯唔肯抬起頭同佢講我會還錢啊？所以你嘅第一步就係要承認你嘅債務同埋負起責任。我咧就讀咗超過40本嘅理財書籍，希望咧喺裏邊抽一啲有關還債嘅重點出嚟，編成5個簡單嘅步驟，希望幫大家可以盡快還錢。我都戥大家心急㗎嘛。如果你想立即咁樣學識點樣可以還清債務，即刻 click 入去下邊條 link， 你就可以得到我呢一本有關還債嘅 ebook 啦。學識點樣一步步咁樣去還清債務，仲可以學埋儲蓄添，記得唔好錯過啦。仲有啊，記得而家即刻 subscribe 我，多謝。